仲有九尾草，為你哋大家介紹下。呢個係九尾草，九尾草好似九尾。係啊，繼續行啦，佢哋。係啊，仲未聽到好多撞撞聲啊，即係。係啊，冇嘢啦。好熱啊！非常之熱啊！依家超級之熱啊！係啊，馬姐嚟嘅。係啊，呢度有嚿石啦，跟住之後咧，繼續行。係啊，呢邊咧有個圍欄咁嘅嘢，呢一邊咧就有個人，加埋就要上去嘅，但係可以上到超高嘅。你就行住先啦，唔使理我嘅。係啊，我啊，即係拉長啲嘅。你陰涼嘅地方可以唞下先。唔唞㗎啦，喺度唞啦，講嘢。夾硬咁整好啦。係依家細聲咗啦，好難想啊！呢個話陰陰地。唉，好熱啊！好攰啊！我唔踩草核突啊！自己曱甴飛上嚟啊！我要落翻去哇！呢度唞下先。呢度起緊樓啊！黑白。係妖個。比較陰涼啲嗰度唞下先。呢度。非常之陰涼啊！呢度。呢度一涼。係啊，咁我有陣間翻嚟啦。係啊。喂，呢度好似咧空中花。非常之熱嘅。呢嚿手特別啊！呢個我都可以為你哋介紹下嘅喎。啲毛蟲都唔得啊！哇，好似雞毛掃喎，撇嘅雞毛掃喎。呢隻我買嚟手嘅。呢啲仲有啲咩嘢？呢個開始準備。係啊。好似都係想，即係等於花咯。紅紅地色嘅就，呢啲已經自然咗。哇！你睇呢啲開得多麼漂亮。有幾靚啫？喺陽光底下。好大咯，仔。哇！閃到金閃閃。我要上去，我決定要行上去。不要爬那麼的高，你都冇搽防曬落嚟。唔緊要嘅。快啲嚟媽媽姐姐先，你睇那一朵多麼的漂亮，美兒。是啦，在風中起舞隻，翩翩起舞隻。唔好嘈啦，唔好講你啲聖經啦，係。你可以俾人哋配音配啲啊嘛，俾你支持下。但係媽媽可以間中下次。我哋再上去再揾你哋啦。係啦，之後呢度咧就有隻啲甲蟲嘅嘢，跟住頭先我一見到佢打冷震啊，係啊，都係計啦。呢度你完全聽唔到有嗰啲聲，你聽到雀仔聲啦，超大片草啊！呢度都好涼爽喎。哇！呢度啲粉紅色嘅花啊！邊度有？呢度。哦。呢度啲小花都好靚。清靜嘅聲音。哇 ！Oh my god！個池，可唔可以爬上去啊？我唔借呢度睇下啦。呢度要超高咁得啦。係咪呀？大家都幫手啦！
睇完嘅啦，我就頭先見到一隻黑狗。嘻嘻睇下。呢啲有咩寫啫嚇？你咪行咯。哇！2000蚊。哇！邊有嘢啊？嗰度啦，終於見到嗰啲。哇！超遠啊！依家先行啊，跟住見到人啦，咁就最好冇影人嘅。係啊！哇！點行上去啊？隻腳係彎咁滯㗎。再行上去就揾啦，之後呢度有個十字嘅，應該係信耶穌嘅入口落去嘅。唉，都係繼續行啦，行到上去就話俾大家聽。係啦，我哋行到嚟超高地點，不過仲未高嘅其實，超靚啦，得啦。係啊，我阿媽入影，不過唔係拍片嗰種影啊，我一拉到最長。見到對面海嘅係非常之靚嘅景色，我哋繼續行啦，真係好靚啊！見到全香港最高嗰度嘅係，咁第一隻係啦，咁樣嘅。哇！咁遠喎，上面一片藍色係咪？我懷疑嗰邊做緊乜嘢啊？咁樣咧，我咧唔識學啊。咁樣咯，係咪啊？咁咧，有隻仔喎。係。哇！嗰度仲有條落去，咁我就繼續影啦。就呢度咧就見到好高嘅山啦，呢度又見到好低嘅唔知乜啦。係啊，跟住有幾多人行山？係啊，好似好高咯喎，不如落翻去啦。上啊，梗係上啦。嗱，呢度係可以。最高嗰度。哇！人上啊，風景。你估有冇人上去嗰度啊？嗱，嗰度。有㗎。行山嗰啲人咧，風景成日。我哋行呢邊入去睇下。啱啱呢度遮先，唔好行，繼續啱啱。呢度啲塊幾靚啲啦。行多行唔知啦，跟住之後突然之間好想打翻我隻手翻啦。不過依家仲有咧，係啊，應該睇到㗎啦。